各位同學好，我係孔老師。咁今日咧，我會為大家講解咧第8次嘅齊頌《論語》喎。咁我哋咧一齊翻開第16頁。我哋今日咧會講解嘅咧係《論語》嘅里仁篇。咁打開咗之後咧，我哋一齊睇啦。咁呢個《論語》裏面咧，其實個句子咧只係好簡短啊，但係咧佢講嘅道理咧係非常之深刻。對我哋咧，無論係小朋友或者係大人咧，都係非常之有用嘅。所以咧，同學我哋咧一定要多啲去背誦呢一啲嘅論語啦，同埋咧喺生活嗰度咧可以用翻出嚟嘅。好，咁我哋今日講呢一句咧就係君子喻於義，小人喻於利。咁呢個句子咧其實好簡單嘅啫，裡面咧就有兩個唔同嘅人物啦。咁咧一個就係君子，而另一個咧就係小人。君子咧就係一個咧有道德品格好高尚嘅一個人物。咁咧每個人都可以成為君子嘅。而調翻轉咧，小人咧就係一個斤斤計較啦，成日咧都會喺度咧想住點樣去謀算好處，淨係攞自己嘅好處。咁咧我哋就叫嗰啲人咧叫做小人啦。咁呢個喻嘅意思咧就係話明白。咁所以句子好簡單嘅啫，就係咧一個君子咧，佢係明白咧乜嘢應該做，乜嘢係唔應該做。呢個義嘅意思咧，其實就係合適嘅意思。即係話咧，我哋嘅道德標準，我哋嘅良心咧，有時會話俾我哋聽咧，其實有啲咩應該要做噶。但係我哋有時咧就會唔根據我哋嘅良心噶喎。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好容易會變咗做小人噶啦。例如我哋有同學揾我哋幫忙嘅時候，你會唔會都斤斤計較，要求翻可能佢有啲好處俾你，你先願意幫佢呢？咁呢個時候呢，君子同小人呢就會出現一個差別啦。好，咁或者呢，我哋一齊讀一次呢一句，然之後呢，我哋就睇下有同學呢幫我哋去用一個短片呢去講呢乜嘢叫做君子喻於義，小人喻於利。好，我哋一齊讀一次呢一句先。咁我讀一句，同學讀一句啦。君子喻於義，小人喻於利。好，咁相信咧，同學咧一定好容易咧可以背到呢句句子啦。咁或者咧，我哋而家一齊睇下片段裡面嘅同學，佢哋點樣去演繹呢一個論語啦。包剪揼，包輸到天，包剪揼。咦？地下有個銀包喎，哇！入邊好多錢啊！咦？咁應該係有人跌咗啦，我哋盡快交俾老師先。交俾老師？唔好啦，我仲可以用嚟買零食同埋玩具啊！咁係唔啱㗎，個銀包咧都唔係我哋嘅，點可以貪圖咧？點可以貪圖呢啲利益呢？孔子講過，君子喻於義，小人喻於利。咁係咩意思啊？我唔明白喎。就係話君子分得咩係啱嘅，會按照道義去做；而小人呢，就會睇到眼前嘅利益。但係我真係好想要呢啲錢喎。咁你諗下啦，如果你跌咗個銀包，人哋執咗，咁你想點呢？哇！我梗係想有人幫我交俾老師，同埋俾翻我啦，讓老師俾翻我啦，又咪我啲錢點算啊？所以我哋都要咁做，先符合義。咦，兩位同學，你哋喺度玩咩啊？我哋執到一個銀包啊！哇，係咁大個銀包都跌咗嘅，哇！裡面好多錢噶喎，你哋係第一個發現佢㗎？係啊，我哋執到佢，諗住還俾老師。哇！你哋做得好啱喎，非常之誠實啊！咁我盡快咧揾翻係邊個同學，跟住就將個銀包俾佢。咁我相信佢一定好心急，想攞翻個銀包㗎啦。你哋做得好好啊！所以大家要記住，君子喻於義，小人喻於利。我哋要做一個有道德嘅人，唔好淨係睇眼前嘅利益啊！我哋都要努力做一個君子。好，咁相信咧，同學咧都一定可以好似呢兩位同學小明同埋小華咁樣咧，成為一個君子啦。咁我哋一齊去努力學習啦。咁我哋今日咧拍攝呢個故事嘅時間到呢度啦。拜拜拜。